Hello YouTube 又翻到嚟 Minecraft 之科技模，係啦。咁 Creeper 工廠咧，上集就喺度講啦。咁其實咧，點解叫做 Creeper 工廠咧？其實係佢不斷咁樣製造緊一啲新嘅 Creeper 啦。咁咧係喺度咧，遲啲咧落到底咧係會見到好多隻唔同嘅 Creeper 嘅，係啦。嗰啲炸藥嘅，所以我先要喺呢個 Creeper 嘅一個製造工廠去讀。好，咁下個我哋要起嘅係咩工廠呢？大家都應該等呢個等咗好耐啦。咁咧，我有幾個工廠唔會起嘅 Enderman 啦，唔會起啊 Enderman 啦。蜘蛛啦，地獄蜘蛛啦，Pigman 我都唔係，我可能會起呢啲啦，呢啲 Creeper 我會起嘅，骨頭都唔會死落冇個人，呢個中介使者我都唔起，其實可以繼續起 Creeper 嘅，但係冇啦。我哋可能咧會整一啲雞啊嗰啲，但係咧可能咧 Creeper 毛真係最好用，咁呢個就係雞肉啦，係啦，可以製造雞肉嘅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咧。科技模咧唔單止仲有呢啲，我仲有無線膜未玩嘅。算啦，就係起 Creeper 工廠咧，都已經起咁耐，咁不如再起多一個 Creeper 嘅工廠啦。今次呢個工廠咧。大家唔好，我想整呢一個工廠係好難整。Skeleton 太快，唔得太快。有煤氣工廠，係啦，煤氣工廠我哋可以試下起。咁下條片翻到嚟就應該起我呢個嘅煤氣工廠啦。係咯，因為有好多支煙通上煤氣工廠嘅。咁其實佢有8種工廠嘅，可能遲啲起晒佢呢個幕都會繼續嘅。如果冇意外的話，可能遲啲會起埋 Jetpack 工廠咯。係啊，呢個工廠係我最中意嘅。咁呢一個工廠係你點解會咁中意咧？係我哋被困咗隻雞，食燒。走啊！你唔走會被困你啊！嗱，咁呢隻雞咧係好有用嘅。呢隻雞係會培育住我哋嗰啲煙咧，係生活落去嘅。咁即係點解叫煤氣工？冇啦，我哋呢個就整製造雞嘅一個工廠嚟嘅。我會製造雞啦，製造你嗰啲同伴嘅工廠啦。得閒入嚟用箭射佢哋嚟減傷啦。好，又要再整個嗰嚿嘢，好。可能咧，遲啲會起一個科技博物館都唔定，因為科技博物館其實都有機會啊。最大機會咧係我一定會玩嘅 Creative Minecraft。
唉，呢班都病啦，好病，得到出片，因為身為一個 YouTuber，唔出片好似唔係幾好，但點解會燒咧？得未啊？係啊，得啦。之後咧就要準備咧好多隻雞啊！嚟啦，雞仔！呢度下條片翻嚟，我哋就會開始繼續喺我哋嘅雞仔工作。下條片翻咗嘅，1 2 3 4，拜拜。